上集講到我哋喺撒哈拉沙漠離開啦，我哋由 Misuga 搭車去到呢個 Fez 呢，原來由7點鐘搭到4點鐘先去到我哋嘅住宿啦。嚟個 room tour 先啦。好，呢間呢係叫達啦，就係咁我嗰度兩種嘅傳統住宿啦，一種就叫達，一種叫 Riad。Riad 咧就係之前有水池有花園嗰啲，先叫 Riad 啦。咁呢個就叫達。咁佢咧係點嘅咧？都係一啲傳統嘅住宿咁樣嘅。係咁影落去咧。就好靚嘅，咁佢上面嘅裝修咧都好靚，超靚。係啦，咁佢咧就話咧呢啲係木做噶啦，咁佢夏天嘅時候咧就吸熱啦，就冇味啦。冬天嘅時候咧都放翻啲暖出嚟啦。頭先意外發現個廁所都好靚嘅，介紹話佢啲門勁靚啦。跟住咧佢有全身鏡嘅，我哋咧住咗咁耐摩洛哥都冇見到一塊全身鏡，有時連多塊鏡都冇，好感動啊！好，而家咧係我哋咧第2日喺 Fez 啦，咁而家我哋行緊一個咧人哋人稱話係好似香港之前九龍城寨咁亂嘅地方啦，咁佢咧好多龍蛇混雜嘅巷仔啊嗰啲嘢咧，日頭行都 OK 嘅，啲人就話夜晚咧就唔好行啦，因為好危險啦，會亂問你攞錢咁樣嘅，咁日頭其實都有啲亂嘅，佢係咁話亂帶路啊啲咁樣，我哋即係佢會不斷問你揾緊啲乜嘢啊？我哋而家咧就去緊有啲皮革嗰啲軟方，咁揾緊路，有啲難揾啦已經。我唔擔心揾呢一條路，我擔心點樣行翻去，因為其實身邊好多人去緊，所以就係擔心你有冇問題。係咯，好啦，咁我哋去到再見啦，拜。我哋咧嚟到呢個軟方啦，咁呢個咧係一個人手工染皮嘅地方，咁樣咧佢係好大味嘅，佢係大味到咧我唔閉氣都想嘔，跟住咧頭先又俾人招來咗，俾提餐嗰下來到咁樣咯，跟住而家就行緊上嚟嗱。呢就係上面睇嘅地方，但係真係好麻煩。呢就係個地方，佢哋咧喺度做緊大啲染，我真係講唔到嘅染咩工作。咁基本上咧，你每講一句嘢咧，我就想嘔一反拖一次。Wood. After in the machine 2 hours in the water to clean wood in the skin. After in the pigeon pole, shit the pigeon. I know pigeon pole. Yeah. 介紹嗰人咧就話咧，呢個位咧就要擺阿摩尼亞嘅，咁就擺5日啦，跟住咧再喺啲染缸嗰度咧再擺15日咁樣咯，咁就成個流程啦。佢哋真係用隻腳去踩去浸咯。點解咧咁大陣味咧？就係因為佢用動物嗰種嘅糞便嗰啲咧去染佢上色，呢就係染咗佢哋。而家就喺度上縫咯，佢就話呢個係 final step， 係咁樣。跟住咧派咗啲薄荷葉俾我哋去聞一聞，去避一避嗰啲阿摩尼亞味。同埋咧，我都想分享咧，呢個咧係一個講價嘅地方。我頭先睇中咗袋啦，呢個係幫我整緊，本身咧係200蚊嘅，跟住咧講100啦，咁大家跳跳下咧就變咗去120蚊啦，咁就講掂咗數啦。咁佢而家幫我整緊條帶，同埋咧喺度買咗啲好處仔咧，即係嗰條帶唔啱晒，跟住叫佢幫我整過咧。佢哋呢度啲有工廠咧可以再整過咯。到 Mary 買嘅，跟住我等佢喺度講緊數，好笑。I know everything. Now we have my friend. They live in your country. You have friends Friend. in Hong Kong? Yes, Do you know? Moroccan friend. Do you know where is Hong Kong? Really? I know where is. Where is? Yes. 本身咧 Mary 開400蚊，跟住嗰條友咧開1000蚊，即係大家傾下，450、600、450、700，冇做咩500蚊成交。搞笑頭先咧嗰間鋪咧
入到好似哈利波特嗰個斜角巷咁樣咯。而家追出翻嚟，其實我哋呢啲都入咗嚟嘅，就喺門口睇袋。佢就話入邊咧有間大啲嘅鋪嘅，你入嚟睇下啦。其實我都好大膽，要入去閂門嗰下有啲驚，好在冇事啫。呢度係嗰啲行啦，我哋繼續行緊啦。哇！打交！頭先咧本來想影下咧呢個街頭咧點樣蕩失路啊咁樣啦，跟住咧一嘢我見到人哋喺度打交，神獸出動啦！我哋近面都幾個神獸，好啦，犀利。分享完畢，拜拜。我覺得咧一日好開心嘅完結咧係喺呢個 Magic Moment 嘅天空嗰度，眼睇咧都係嗰種咧 tune 咗 filter 嘅漸變色，我覺得好靚啊！喺度咧非洲唔知點解成日都見到呢一隻色，希望香港都可以見到多啲呢一種咁樣嘅天空啦。下一集咧，我哋終於去到全部都係藍色嘅 Chefchaouen 啦，但係我今日喺呢個嘅 Chefchaouen 咧係暈咗一夜，跟住去咗醫院嘅經歷咁樣啦。